查門、月有門，你咪好啊。咁啊，今期林生講嘅就係乜嘢咧？嗱，講嘅就係復本草茶啊。嗱，個個以為嘅時間咧，做咩講？唔係，林生呢個復本草茶咧，就希望咧普羅大眾啊可以喺一個最廉價底下揾到自己嘅健康，好啦。咁我講呢個復本草茶嘅作用係咩先啊？嗱，復本草茶咧係好簡單，就分開兩大類啊。咁啊，呢個初嘅時間即係呢個復本草茶咧，主要就乜嘢咧？係呢個消炎啊！呢個消炎唔係即係個一聽到消炎，咦？佢唔係消炎急性嗰啲啊，係慢性發炎啊。咁好啦，咁啊，慢性發炎咧，嗱，急性發炎咧可以治愈嘅，慢性發炎咧就好難治愈嘅。咁啊，點解會慢性發炎咧？而慢性發炎咧，引發到咧會有40幾種病噶吓。咁啊，通常係食緊三高啊、四高啊，甚至乎癌症啊，咁白內障啊、青光眼啊、黃斑眼病變都係由乜嘢咧？由慢性發炎嚟引起嘅。嗱，記住呢一樣嘢啦。咁好啦，咁我就研究咗落嚟。咁啊，究竟啲慢性發炎係點樣裏邊走出嚟咧？嗱，我有一樣嘅形容啊，人體嘅時間咧就好似乜嘢咧？一條管道咁啊，即係嗱，個管道乜嘢？講個內臟啊，食咗啲嘢去嘅時間，經過呢個管道咧，就衝翻出去，咁就糞便啦。咁但係呢個管道咧，並不係你講水管啊、鐵管啊、PVC 啊、PPR 管嘅，唔係咁樣喎。佢呢條管嘅時間咧係乜嘢咧？係腸道啊。好啦，前腸嘅時間咧，將個營養吸落去。咁啊，後腸嘅時間咧，係個微生物微生物產生好多霉素啊，佢保護住裏邊嘅腸。喂，我哋啲食物嘅時間內變咗裏邊嘅時間化為氨基酸啊咁吸喺裏邊俾人體所利用啊。喂，咁啊通過腸道啊，咁係咪條腸？喂，咁佢點吸喺裏邊咧？嗱，呢樣嘢咧就係一樣嘢，腸道邊啊有一種叫腸疝啊。呢個腸疝，喂，佢唔係滑出啦，佢而係裏邊咧係有啲呢個毛細管啊好油啊。咁啊，相等於我哋茶人講嘅時間就乜嘢？紫砂壺透出空氣，走唔到水出嚟噶，所以紫砂壺人哋愛嚟泡茶就係呢一樣嘢啦，令到佢均勻啊。咁腸道上面係點樣咧？佢亦都係有啲好細嘅孔啊。呢個孔嘅時間咧就係點樣咧？係將裏邊嘅時間嗰啲營養吸咗落裏邊咁俾係營養喎。咁啊，其他有毒嘅物質佢俾佢過然後咧經過後腸嘅時間點樣咧嗰啲微生物分泌一種霉素出嚟，將佢有毒嘅嘢變成有益。嗱，咁啊，例如乜嘢啊 SOD 呢個超級氧化歧化酶，佢可以將乜嘢咧自由基氧化嘅時間將佢化解變成水，然後咧個光甘肽就將佢變成營養，變成呢個養分俾個細胞嚟到利用咁啊，第二點嘅時間咧就係點樣啦咁啊，嗰個 Q10 酶，Q10 酶咧係保護細胞，就係整個人體細胞。好啊，呢啲咁專業嘅嘢，我求佢略略講講咁啊，主要講嘅時間就講咩？復本草茶復本草茶係乜嘢？好簡單蒲公英啦，搞過20幾種，嗰啲人喺度講句嘅時間，喂中藥裏邊嘅時間用嘅時間，咩以毒攻毒越攻越毒喂，咁你唔好揾啲落邊啲中藥裏邊咁猛力嗰啲先啦。喂，例如我好簡單講一樣嘢。蒲公英，喂，你用到佢嘅根蒲公英根有5年乜嘢？喂，佢藥用價值高咯。點解你唔用裏邊嗰啲葉同埋梗嘅葉同埋梗嘅時間咧？喂，佢冇咁高嘅藥，冇咁高嘅效用啊嘛。因為我哋每日嘅時間都有20幾種草，你用佢最輕嗰啲，第一冇毒嗱，蒲公英嘅根嘅時間係有毒噶唔係冇毒因為佢夠老啊嘛。如果你用佢1年嘅蒲公英或者裏邊鬼針草搞姑蘭佢哋裏邊係冇毒噶冇謂必要用到咁即係咁種咗咁多年嘅，因為我哋又飲好啦，配翻落去茶啦。嗱，林生咧亦都係對咗茶咧幾廿年啦咁配落去時間，配嘅時間咪適口性，同埋你用茶裏邊嘅時間咧嗰個呢個茶多酚將人體咧嗰個呢個自由基氧化可以抗氧化但係你話完全可以將個自由基氧化嘅消滅咧，係冇可能嘅呢樣嘢嘅時候，譬如你食條走鬼諸如此類，同等都係有呢個作用。好啦，咁下一期林生再講嘅時間復本草茶2號係乜嘢？就係講裏邊嘅超級氧化歧化酶 SOD。咁佢裏邊點樣將有毒嘅嘢化解咧？嗱，而家咧復本草茶嘅作用同埋效用，我哋亦都講咗。
因為我哋每天飲啊，佢可以將裏邊人體慢性發炎嘅咧，係慢慢每天清理。咁係咪完全可以消滅？唔係，因為你落去嘅時間咧，千祈唔係一樣嘢啊，食係一定要管制住噶，唔好以為咧，喂，咁好多人同我講，喂，林生，我飲咗啲草茶之後，喂，點解唔得嘅復本草茶？點解會得咧？我話今日你食多咗啊，因為佢開胃消滯啊嘛，啊，令到你個胃口好咗，啲人食多1倍，喂。食佢點處理啊？你自己五臟六腑你處理唔到啦。好，今期林生就講到呢度，係咁先，好，拜拜。